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14號嘅參賽者 Anson，今日嚟到我哋呢個 HKDI 我嘅主場，呢個神聖嘅 V 字柱就係我哋學校最具特色嘅地方啦。咁後邊點解會加咗個圍欄呢？咁就係防止有人以為呢條係一條走廊，咁其實一眼睇晒，好明顯呢條係一條行人通道。咁點解佢加咗圍欄呢？就係唔想俾人認為呢個係一個走廊咯。咁如果要去後邊嘅課室，咁點辦呢？咁冇計啦，唯有喺呢條走廊出邊兜一個 U 型嘅大彎，咁先可以去到後邊嘅課室，就係咁啦。同埋就下邊有啲朋友同佢打招呼喎。係啊，下邊嘅同學，下邊角落頭嗰班呢，就係我嘅同學啦。咁佢哋喺度做咩呢？平時我哋lunch冇嘢做啊，或者係啦，得閒嘅時候會落嚟呢個位度 hea 下咯。咁，Hello，係啦，見到佢哋好開心㗎喺嗰度食飯，因為呢對面商場嘅餐廳呢嘅價格實在我哋負擔唔起每日嘅午餐啊。咁唯有買飯盒上嚟呢度食咯。其實風涼水冷唔錯啊，呢個地方係啦。就係咁。